但我冇能力嗰個就係我原來小學一個學，我關嘅。佢間唔中巡開呢頭嘅咪啱嘅，但係如果你望得好成日見到佢㗎啦。因為當見到話有食環咁我哋開鋪新鋪嘅時候咧，佢連續等住幾個月都要，因為你要生咧。咁後尾就我話你唔好隔，佢就唔可以合格咯。咁佢咪要自己去温書，自己去考試。
問啲嘢，個個都笑到咁樣。所以多數出啲人上。那个呀，那个